試下，無論個味道嗱，只能夠從個味道去感受個味道嘅真實性，9成99。Karen， 恭喜你！多謝。恭喜你咧，攞到今次呢個獎。今次咧，想問呢位姐姐係Anna。Anna 係。係點解你會同阿 Anna 一齊去做一個餸，同埋咧日常你哋點解會僱主同個僱員大家點解要教佢煮呢個咧？其實今年爸爸5月份嗰陣時咧入咗醫院啦，咁其實都係差咗好多嘅。咁亦都出咗院之後咧，都係需要食軟餐，即刻變咗係。你2023年攞獎啦，你軟餐已經 OK 㗎啦，你已經好專家㗎啦。都唔係嘅，都學緊嘢。嗱，你學嘢你都做好多嘢，但係點解你仲要訓練埋 Anna 去做呢樣嘢咧？咁其實應該都係爸爸嘅問題出現咗，先至希望佢學多啲嘢。咁點樣可以做一個軟餐俾爸爸可以食到，同埋真係有尊嚴可以食到？因為我自己感受到，我哋曾經之前都係 mix 埋一啲即係咩都混合，其實真係唔好食嘅，講真。咁亦都希望分享翻教埋 Anna 可以乜嘢要分開，瓜還瓜，肉還肉，先至可以食落口，先至係食物咯，感受嗰個味道。Anna， 難唔難學習啊？去點樣整呢一個？點樣煮佢？或者整理難唔難 ？OK 嘅。OK 啊？你 OK 即係難定唔難咧？有少少難嘅。初點去適應咧？點去學習咧？咁係日佢係教我哋。日日教。你會唔會覺得？唔係日都識嘅。但係咁我點識煮餸咧？叫我煮呢啲好得1-2個人食，唔使啦，會唔會咁樣上咧？唔會嘅，我都係上來人家都係可以食。哦，你上老友記都食得好嘅。係。好有心喎。其實佢係好錫我爸爸媽媽，尤其是爸爸。係。即係我諗呢2年幾係佢照顧，真係好似私一家看護咁樣。好感恩遇到 Anna。好感恩啦，好感恩你一個咁好嘅僱員關係啊！係。嗱，咁上嚟咧就同我哋整一個，Coco姐，佢唔係整冇咩餸喎，佢咁整甜品喎。因為阿 Karen 話佢爸 B 原來好中意食甜品嘅係。係。尤其是芒果。芒果，Anna 你知唔知呢個係咩嚟㗎？咩啊？芒果腸粉。你知唔知腸粉係咩啊？OK。Mango rice roll。OK。其實腸粉咧，我哋用嗰個粥粉去做嘅。粥粉。係啦，用粥粉去做嘅，咁就加啲椰汁。加椰汁。係加椰汁。嗱，我哋唔好遮住先。點樣做先？好。我哋首先呢個一陣。嗱，攞個杯，量杯。嗱，量杯我哋有熱水嘅。係。大家學習呢啲啊。就得㗎啦嚇。就算呢個唔係我嚟做一個軟餐食啊，你屋企當甜品嚟食啊，都可以試㗎。It can be a normal dessert at your home. You may try. 因為大家留意下啦，軟餐咧唔一定係老友記食㗎，你日常都可以當係好似買道糕咁嚟食得㗎，啱唔啱啊？ Not only for the elderly, sometimes when you feel I want to have the care food, you can try it. 水先120。好，而家落咗咩啊？我哋依家首先係用熱水。With the hot water。係啦。做咩加火咧？我哋開呢個粥粉。粥粉。粥粉裏邊係有食營養喺度嘅。cornmeal powder。係啦。個粥粉要開到佢咩樣啊？嗱，粥粉啦，加埋糖粉。And with the sugar powder。匙嘅椰醬。糖粉。係啦，糖粉。我哋因為用溶啊。哦。係啦，3湯匙。3湯匙。你教加椰醬。你教佢做嘅時候，Anna 咪逐樣話俾 Anna 知啊？係。咁跟住攪，等佢溶咗佢。呢個係咩？我哋就可以放落個 pan 度，其實係好容易做嘅。等陣。拎開先。對。好。係啦。咁我哋就放落個機器係啦，見到啦。哦，就咁啊。要喐佢。係啦。On the pan。好啦，咁我哋將呢個鋪勻咗落個腸粉盤度咧，咁我哋就會擺落個雪櫃雪15分鐘。雪佢。係啦，因為要等佢凝固。係啦，咁好啦。雪完咧，咁雪咗喺度。雪咗㗎啦，一個雪咗喺度。咁啊，時間關係啦，咁我哋雪定嘅。得㗎，冇得㗎。嗱，首先仲有一步要做，我哋要芒果。唔係，佢而家冇。唔冇得㗎啦。
哦，冇得㗎啦即係唔散嘅。唔散㗎啦，嗱，大家睇啦。係啦，唔散嘅。誒好，我哋做我想問一問，唔使蒸熟㗎咋？唔使嘅，呢個粥粉咧係用熱水開已經熟㗎啦就得㗎啦，係。咁簡單㗎？係用 No 熱 need 水 to 搞 steam 掂 with 㗎 the 啦， hot water. 係 It's 非常之 okay. 方便，因為呢個粥粉係用熱水開就得㗎啦。我想問下你做呢個豬腸粉嘅時候，係咪考慮嗰個工序嗰個過程要簡單？其實呢個係非常之簡單，我哋屋企簡單做一個甜品， You can make 係啦， it 非常之 easily. 簡單。咁我哋依家咧芒果咧，我哋會100克嘅芒果肉，跟住100克嘅室溫水，攞室 And the 溫水 water. 攞嗰啲水，係啦， Just the room temperature 係 is 啦 okay. 100 ml， 100 ml. Anna 平日就係咁樣學習整咯係係喎，都幾好都好多嘢呵，都唔簡單咯。 They put at home. 跟住加埋，係啦，你加埋酵先係。 Kevin will instruct Andy to do 加 that. 水，係加埋成形粉5克嘅成形粉。成形粉啊，我諗坊間叫凝固粉咯。哦，凝固粉，係啦，咁我哋就自己成形粉。咁我哋跟住 blend 咗佢啦。咁我哋一定要用室溫水喎。室溫水，係啦，唔好用熱水。係啦，因佢咪為我哋室溫水可以教凝固㗎啦。係可以。咁其實依家呢個係當個汁做個餡咯。哦，係啦點解唔可以用熱水嘅？會酸啊。 Oh, will become sour. 係啊。 Oh. 咁同埋雪凍咧會好好食咯。係啦。你而家係雪凍，無論芒果同埋你個粥粉都係可以雪凍㗎啦。凍，可以雪凍，同埋佢亦呢個粥粉係可以熱食添嘅，即係你熱又得，凍又得。做其他材料咯。 Both hot 係啦。 and cool. We can enjoy this 咁我哋 dessert. 依家 blend 爛咗啲芒果肉，係啦，咁跟住我哋會放落個擠花袋度。咁你而家睇下， Branding and then 好， Karen 整好 will 佢 shake 呢個 it 好，整我哋擠花袋度。 because the presentation of the careful is very important. 要知啦，係放翻落去，係啦。咁你一陣間我跟手做啦。 OK，係啦。好，咁你倒咗落去先。雖然你話Coco姐話就話簡單嘅喎，做起上嚟都唔係簡單嘅。都好多步驟嘅。對同埋留意喎，裏邊打嗰啲芒果咧，一定要打爛。用晒嘅要，係啦，同埋冇粒粒咯。 All 係 be 啊，使乜隔佢咧？唔使隔㗎啦， Pureed 冇隔。唔使隔㗎啦。嗱，你攞嗰凝固粉啊嘛，但係而家仲未凝固喎。其實呢個唔使凝固嘅，呢一方面芒果汁唔使凝固，其他菜式呢個一個就軟身，係啦，呢個原身 Mango juice, 嘅。 no 好啦， need 跟住 to 到 add 我啦， the 咁 thickening 我就 agent. 唔戴手套啦，唔戴手套啦我。 OK 嘅，係啦示範啫嘛。係啊，示範啫，唔會有人食嘅。好，咁啊，我要兩個刮板啦，咁我要咁樣切開佢先嘅，一半。兩條上粉，係啦，切開一半。好 Just，like make a real rice 未 roll. 剪嘴啊！係。好啦，跟住我哋就擠嗰啲芒果汁落去。哦，好似我哋平日整腸粉嗰啲咁樣，擠喺中間，係啦，即係中間。咁我哋要用嘅技巧俾觀眾睇睇啦，打斜嚟知啦，係咁樣啊，係啦。知啦， OK，知啦未啊。OK，嗱，你放低先啦。好，跟住我哋就要用個刮刀。撥埋佢啊！ OK，好，嗱，要有技巧，因為其實做唔慣咧，其實都好難就㗎。同埋散啊！係啊，哦，睇到啦，睇到啦，係啊，要有技巧咯。但係未做嗰好啲咧，靚，好靚。就真係好啦。 Oh, a 嗱 very good 咁啊聽下 presentation. 各位觀眾，拍下掌好嘛？成條腸都出嚟啦，好，跟住再整埋呢一條。唔好擠咁多醬啦，唔好流出嚟啊！OK 㗎。 OK 㗎，係啦。 This is very important to make the Hola. people that have dysphagia want to eat. This is very 又 important. 幾得意係喎！啦。用咩餡料得喎？真係。其實唔係我諗你榴蓮咯，哦，榴蓮同芒果係最好、最香、 yes 最好搭。 yes，其他唔係咁好味咯，即係我覺得芒果就同埋榴蓮係好好多嘅。Karen thinks mango is the 好 best 靚啊！ ingredient. 好靚，好靚腸因為要有粉。技巧嘅都。好，
OK，好啦，跟住咧，我哋又再淋啲汁，頭先嗰啲鹹。我哋加豉油上去咁啊頭痛啦。唔係加豉油啊。Anderson said he think add some soya sauce on it. 整好啦。 Oh, very beautiful. 好，攝影師睇一睇，俾掌聲啊！其實係簡單。芒果腸粉啊，真係咩芒果腸，同埋可以令到嗱好坦白，有啲老人家唔肯食嘢咧，其實你開呢個粥粉咧，可以令到佢哋可以飽肚。我同你講 Karen， 今次咧已經唔係個軟餐嗰個內容，係最主要咧就係你作為一個僱主啊，你咁鼓勵你嘅僱員去參加呢個比賽，同埋鼓勵佢哋學習點樣做軟餐俾屋企人食。係啊係啊。呢個關係啊，嗰個凝聚先，我覺得喺今次呢一個比賽裏邊一個最主要嘅精神。係。 The most important is the relationship of the employer and also the domestic helper to encourage everyone to know more the care food and try more. 我哋俾掌聲你哋好嘛？多謝晒你哋。你哋有冇試食嘅？食咗100份。多謝，做100份啊！係啊。做100份啊，個個都要食啊，唔准走字啊！ Prepare that your 全部唔准走字啊！ mango rice roll 係先。 100 for all the audience can try. If you